大家好啊，歡迎到 DJ 生活頻道啊，我係 D， 我係 J。咁今日呢，又嚟開新蛋嘅時候啦。咁今日呢個新蛋呢，叫做虛無歸零啊，咁就 M3F 嘅。咁佢其實有幾種嘅產品啦，咁原盒啦，咁呢度啦，咁同埋有一盒細盒嘅嘢嘅，咁就有一個特別組合，超級噴火龍 Y， 咁裡面就有15包嘅虛無歸零嘅卡包，咁就一張。之前如果有睇上一集101嘅都會知道，呢一張係特別嘅超級寶可夢 YX 嘅卡，一張閃卡嚟嘅。咁送一張特典卡啦。咁有一個盒啦，咁可能新玩嘅玩家冇盒裝卡咧，咁呢個亦都不失為一個好選擇啦。咁有卡套啦，卡盒啦，同埋一個卡磚加埋一個鎖匙扣嘅。咁我哋今日就會嚟開呢個啦。咁同埋我就買咗2包歡天喜地組合，包括叫比卡超啦，同埋伊貝。咁有啲咩咧？伊貝裡面比卡超盒咧有個鐵盒啦，咁可以俾人裝嘢啦，裝傷害指示物都可以嘅。咁一張特典卡啦，寶可夢嘅特典卡，閃嘅比卡超啦，咁同埋5包嘅卡包嘅。咁呢度都係啦，分別唔同就係個鐵盒就係伊貝，咁同埋呢張伊貝嘅閃卡，咁望落去都幾靚仔。咁事不宜遲，今日我哋就好快咁開晒佢啦。咁我哋又分別開咗啦，咁就有10包啦，咁同埋2個鐵盒。咁個鐵盒就大概可以一張卡嘅大細可以擺入去嘅。咁大細就係咁樣，咁但係如果有卡磚咧就擺唔到落去嘅。咁事不宜遲，就嚟開啦。第一包，彩粉碟有啲咩先？蛋都冇乜特別。咁呢蛋唯一咧就希望開到隻貓貓啦、貓貓怪啦，同埋海星啦咁樣嘅。咁同埋都想，如果實用卡嚟講嗱，海星星啦，同埋有一張就係energy 嘅，因為佢有啲 energy 特別嘅屬性嘅 energy 嘅，咁都會想開嘅。第3包。支援者卡，我諗玩鬥系嘅朋友可以要加落去啦。都係冇嘅，都係晒卡多。你又將 AR 攞翻俾你啦 ，AR 佬呢張，咁就有張牌餅，睇下遲啲有啲特殊狀態嘅牌組流行嘅話，呢張就可能要用啦。金蛋出咗呢張鋼系嘅一掌怪，聽聞幾勁嘅，呢張一階，要留意下去啦。睇下遲啲會唔會開咗張啦，超級寶石海星，咁就第一招噴射打擊啦。對手一隻寶可夢受到50點傷害。打121聽嘅，呢招 OK 唔錯嘅，好鬼。中咗呢張SR， 咁就頭先提及嗰張鬥能量或者鬥嘅寶可夢卡，中咗呢張，SR 嚟嘅。入到先，希望打的，希望有用啦，係啦，都唔錯啦。嚟到呢度最後4包，
咁金蛋我哋就唔似呢張，好似係閃奶，增強儲能量。咁事不宜遲，繼續啦。呢有冇再作啦？可以 keep 咯。好啦，咁暫時2盒嗰啲歡天喜地組合就1張保底嘅，成績都好似唔錯啦。未開完嘅，咁我哋睇下會唔會繼續有好嘢啦。仲有一包。拗拗，咁依張都唔渣㗎，都講係。EX 超級會夾料，抽到啦，唔渣嘅依張都嚇。我諗將來鋼係有得玩下嘅，咁希望遲啲用到啦。咁 so far 就10包裏面抽到呢4張。好，咁而家開盒啦。咁查下包裝之後咧，都有啲咩啦？第一就有一張嘅卡啦，見到都幾靚嘅。卡套啦，咁打的嘅朋友都幾靚嘅，呢包靚仔。鍾意噴火龍嘅朋友不妨入手啦。個卡盒都真係靚，真係靚啊！呢個我諗係淨係得呢個套裝先有咯。咁之前呢個就係嗰個卡套啦。仲應該有個18包，仲有個鎖匙扣，就咁樣啦。咁可能你擺張你中意卡入去，跟住咁樣擺喺個勾嘅背囊度，咁靚仔咯，係啦。咁但係都唔使，如果呢啲都可以擺卡嘅，或者你可以擺卡盒啦，咁可以打釘咁2-3盒，加個雙核指示物，咁就可以拎嚟打擺卡都幾好嘅，係啦。咁拎開先啦，咁大家有中意嘅自己去選購啦。咁就事不宜遲啦，咁就開包15包 ，sorry 唔係18包，咁嚟啦，即刻開啦。咁今日阿 D 就負責開晒嘅，冇啦，白卡咯，咁繼續啦，都係白卡，皮皮。皮皮幾靚嘅，皮皮嗰張 AR 都幾靚嘅，希望大家抽到咯。咁如果我哋儲啊，或者係我哋擺到欣賞都唔錯，幾靚仔嘅。繼續啦。咁如果玩卡嘅朋友，金蛋都不容錯過，咁咪好多能量卡啦，之前講到啦，都為將來打 deck 都有啲幫助嘅。可能都要買啲啦，係啦，好嘅。咁繼續，張喵怪好多人想有啊。喵怪好多人中意嘅，因為佢嗰個特性，即係一張，譬如你最尾要揾老大嚟捉殺對面嘅，咁如果假設你有個波。有高級球或者先機球，假設咁你攞咗呢隻怪出嚟，攞老大就做最後捉殺都得嘅，或者可能用啲奇樹啊 whatever 啊，咁可能干擾對方手牌咧，都落呢張卡就可以攞到咯。咁呢張卡都比較實用啲，咁可能將來每一副 deck 都會有一張嘅。所以如果大家打 deck 嘅朋友啦，可能都有一張咯，係啦。咁呢張係有 SAR 版本嘅，希望大家抽到啦。咁我繼續啦，呢杯喺後邊陪咗我哋啦。好啦 ，AR 啦，靚仔嘅，其實幾型㗎，2包劍擺度。哇，呢張靚，
唔差，真係靚，唔係講笑。好啦，咁我繼續。有邊喎？咁我哋照開啦，唔好等啦，因為希望以 SAR 嘅，我諗係似喵喵怪喎。好，咁喵喵怪就係無係嘅，唔使睇啦，真係喵喵怪。哇！咁我真係爆開喎，咁彈，呢盒真係靚喎。SAR 喵喵怪就係呢張啦。咁啊，每個打低嘅朋友都要有一張嘅。咁今晚我抽到啦，咁對我打低張我都會 keep 嘅。咁啊 ，very good 啦，開心啦。咁入圖先。咁所以其實呢一盒都唔係話好差㗎，因為有保底㗎啦。我哋 so far 而家見到出咗一張 R， 一張 SAR 同一張 AR， 咁15包。咁所以其實你話搏唔搏咧？咁就見仁見智，但係 so far 我哋開得唔錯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中意播噴火龍卡盒嘅朋友都可以係咯，都可以搏一搏啦。15包都價錢我轉頭會講嘅。咁第二張嘅屬性能量啦，咁呢個叫鬥系嘅能量啦。咁啊，附有這張鬥系嘅寶可夢咧，唔會受到對方寶可夢使用招式嘅效果影響。OK， 咁即係意思，如果假設佢招式效果多龍咁去你有呢張能量擺咗上去嘅，咁對方就唔可以效果即係點傷加係60，咁點唔到你咯。咁所以其實都對付多龍，咁啊佢有啲或者對付一啲有招式效果加傷嘅怪咧，咁有啲防禦效果嘅。咁呢張不妨鬥係咁都玩鬥係嘅朋友可能要留意啦。好，咁繼續下一張。咁俾大家睇近排收嘅 Tag Team 嘅 PS40啊，咁都幾靚。咁純粹自己中意嘅。好啦，咁繼續啦。咁冇啦。咦？呢張比卡比手幾靚啊，幾得意，幾靚仔。咁OK， 冇乜特別啦。好，繼續。咁打可能開快少少，如果冇就。大家如果中意自己上寶可夢卡牌嘅 website 就會見到晒金蛋嘅所有卡嘅有啲咩卡啦，同埋佢嘅效果嘅。咁如果啲新手嘅朋友咧，金蛋有咩卡啊？咁可以上 PTCGHK Google Search 咁睇翻每一蛋裏面有唔同嘅卡嘅，咁可以留意翻咯。咁打 deck 都有用嘅。咁好啦，君主蛇係啦，咁冇乜特別。呢張啦。呢張有張 SAR 都靚嘅，咁這張卡只有在自己剩餘獎賞卡比對手多嘅時候先可以使用。咁從自己嘅棄牌區選擇最多2張基本能量，賦予自己1隻二階觸發寶可夢身上。即係話，如果假設張二階喺呢度，咁你輸緊嘅，你拍咗喺度，用呢一張就一嘢可以填到2張基本能量落去。咁變相你即刻再填多一粒，跟住呢個三粒 N 啦，即刻填多粒 N 就可以即刻可以打到。咁都好勁下，因為填 N 手段嚟嘅呢個係。咁好犀利啦。咁純粹俾一啲2 N 或者3 N 嘅怪咧，就一出就即刻打得啦。咁所以都我諗都唔可以睇少呢張卡，都要落。咁寶可夢明白啦，之前100 deck 亦都有啦。咁但係亦都係真正會擺喺個 deck list 裏面俾大家抽嘅。好啦，哇，仲有最後3包，咁希望再嚟多個保底啦，有冇機會咧？原來有一張 AR 啦，咁就冇機會啦，睇下冇機會，仲有3包，咁唔好俾佢停啦，希望3包裏面俾一啲驚喜大家。呢一張係第3張嘅能量啦，我諗到就係可能我哋抽到呢張一填 N 就可以我哋攞2個基本
基礎怪超屬性基礎怪放喺備戰區，咁開場會有啲用咯。咁呢一張就係咁咯。咁但係要留嘅呢啲能量要留嘅。好啦，咁樣冇啦。好，最後一包。哇，15包開得好快。但係冇咁樣啦。咁今日15包裡面抽到，其實都冇乜特別，抽到一張SAR 喵喵啦 ，EX 好好彩。咁一張 AR， 2張喵喵添啊！呢個唔知喵喵盒啊，真係。咁好啦，鍾意呢條片嘅朋友希望你share、subscribe 同 like 啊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